弟兄姊妹大家好，喺入嚟個首先想大家嚟到去聽一個故事先。呢個故事呢，有個名叫做嗰條那個沒有被交代嘅門。有一座好古老嘅城，城牆唔算係高嘅，但設備得好緊密。咁個城牆上邊有好多條門，咁有一條門，每一條門都會有佢自己個用處嘅。有啲咧嚟用嚟防敵啦，有一啲係用嚟通行啦，有一啲係好似睇嚟咧係一個象徵咁樣。咁守城嘅人咧都好清楚自己嘅崗位。咁每一個門都會有守門嘅人嘅，咁其中有一位守門嘅人係負責一條非常平凡嘅，就係平時幾乎都唔會開嘅呢條門，都唔會開嘅。咁佢個工作咧係好簡單嘅，就係企喺嗰度按照命令嚟到去行事就得啦。咁一開始咧佢好清楚自己嘅責任，咁但係日子耐咗啦，咁開始有啲疑惑啦，因為佢覺得咧係佢呢一條門呢個地方好少有人嚟到去巡視呢條門嘅。咁有一日喺城裏面咧就傳嚟一個消息，呢個消息咧就係敵軍可能會嚟啦。咁喺整座城啦開始好緊張，咁守城嘅人咧就城裏面嘅人咧就喺度好急忙咁樣嚟到去跑好走嚟走去好似打寫落鞋咁樣嚟到去預備好多嘅防備防禦嘅嘢。咁但係呢位守門嘅人咧，佢仍然咧就都係喺呢條門嘅面前呢條門嘅前面。咁佢睇到喺另外嗰啲守門嘅人咧，佢都好忙。喺城裏面咧有喊聲，有行動，有命令，但係咧確係喺佢呢條門個裏面咧就安靜到好出奇啦。咁佢心裏面咧因為好安靜，所以咧佢開始不安啦。咁佢喺度諗係咪我都應該要做啲嘢咧？如果敵人真係要嚟嘅話，我乜都唔做，咁點算咧？萬一出事邊個負責咧？咁於是咧，佢就做咗一個決定。佢冇等到有命令落嚟啦，亦都冇離開呢座城牆嘅。佢只係做咗自己佢只係自己決定咗將呢條門加固上鎖封死佢。然之後咧，佢心裏面就諗咧係咁至少都安全啲嘅。冇人怪我咁小心啩。咁過咗一段時間，敵軍係冇嚟到嘅，但係咧呢座城就出現咗一個問題啦。原來咧呢條平時好少嚟到開呢條門咧，其實係用嚟緊急撤離嘅一條門。即係咧，如果一旦係要走佬嘅，係要好快速咁樣轉移嘅，呢條門必須要保持佢可以開得到。但而家咧，佢封死咗啦。後來咧，城主咧就嚟到呢條門嘅前面，咁見到哇，佢封到咁堅固，但係呢個城主咧就冇馬上咁樣嚟到去責怪呢位守門嘅人，就好輕輕咁樣嚟到去問咗佢一句。係我叫你咁樣做㗎。我哋睇到嘅就係呢位嘅守門嘅人咧，其實佢唔懶嘅，佢都冇失職，但係佢喺咁壓力嘅裏面，點樣壓力咧？個城裏面個個都喺度嚟到去好急忙咁樣預備啲嘢，預備行動預備防敵嘅事，但係佢好安靜喎，所以佢有壓力。喺壓力個當中，佢做咗一啲佢以為最安全嘅選擇，但係個問題唔係出於佢個用心，而係出於佢做咗冇俾交代嘅嘢。
喺屬靈嘅生活裏面，有時候咧，我哋唔係違抗神，而係咧係幫神多做咗一啲嘢。我哋今日嘅經文喺撒母耳記第13章都記載咗一個咁樣嘅情況。當我哋嚟到去睇13章嗰陣時咧，係掃羅獻祭嘅問題，掃羅王獻祭嘅問題，我哋好容易嘅就係會傾向嘅掃羅做錯嘅。但係我哋睇翻嘅就係認真嘅嚟到去睇翻，掃羅佢係冇拜別神嘅，掃羅都冇否認耶和華嘅，佢只係喺壓力當中去做咗一件佢冇俾交代嘅敬拜行動。所以我哋今日嘅主題叫做越位嘅敬拜。越位呢個字呢，唔係講嘅嗰個人唔熱心或者佢係唔屬靈，而係指呢，佢已經企錯咗佢嘅位置。喺屬靈嘅世界裏面，我哋有好多嘅問題，唔係你有冇做，而係邊個應該做呢件事。而喺今日嘅經文裏面呢，係講起我哋教會呢個處境啦。經文個背景呢，俾我哋見到有一個好危險嘅組合，就係外在嘅壓力同埋內在嘅焦躁。外在個壓力呢，就係局面，局面真係好唔樂觀啦。喺第1到第4節嗰度，嗰個事情係咁樣發展嘅。掃羅王登基咗之後呢，開國都唔錯嘅，但係喺佢登基嗰2年個裏面呢，以色列人仍然活喺非利士人嘅轄制當中，所以呢，掃羅王開始建立咗佢嘅軍隊，佢心裏面係有神嘅，所以呢，佢唔需要好龐大嘅軍隊，佢只揀咗3000人，其中2000嘅跟佢，1000嘅跟佢嘅仔約拿單，其餘嗰啲人呢，佢都打發翻屋企啦。咁我哋知道從前呢，掃羅係講牛嘅，但係而家呢，佢有軍隊嘅，咁所以呢，我哋見到有咗王嘅一個模樣出嚟啦。而且呢，佢個仔約拿單呢，都好勇敢起來嚟到去同非利士人作戰嘅。咁所以呢，之後呢，佢哋就聚集喺吉甲，吉甲呢係神所在嘅地方，所以佢哋聚集喺神嘅面前。咁第2節嗰度講俾我哋知道，以色列佢喺以色列中揀選咗3000人，呢個係以色列嘅軍隊。咁到第5節開始就講非利士人嗰度啦，佢去打非利士人。咁非利士人係點樣呢？非利士人係聚集起嚟到去同以色列人爭戰啦，有車3萬輛，馬兵6000，步兵好似海邊嘅沙咁多。呢3000人要敵對嘅就係未講到啲車同埋馬，佢已經敵對嘅係步兵，好似海邊嘅沙咁多。呢個非利士人嘅軍隊係一個俾我哋見到嘅係一個壓制性嚟嘅。對於以色列人嚟講，佢哋人數又少，佢裝備又不足，百姓一睇到咁樣嘅畫面，就係啲車同啲馬同啲步兵多到好似海沙咁樣，就開始驚又點樣呢？就四散啦，就躲藏起，即係病埋啦，揾到邊度可以病就病啦。聖經所講嘅就係有啲匿喺山洞裏面，有啲匿喺嘅啲樹林個裏面，又洞穴個裏面隱密處，甚至啲坑個裏面咧，佢哋都有得匿就匿埋啦。咁所以咧，呢啲唔係想像出嚟嘅壓力，係一個好真實嘅壓力，一個好具體嘅壓力，一個佢哋睇得到嘅危機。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教會嘅壓力係咪都咁樣呢？我哋人數係冇增加過嘅，同工都補唔上嘅，但係事工就會越嚟越多。所以壓力係真實嘅，呢個係神冇否認嘅一點。呢個係外在俾我哋嘅壓力，而我哋內在嘅壓力係咩嘢呢？喺第8節嗰度，等就會變成一個煎熬。第8節嗰度講俾我哋知道乜嘢呢？掃羅照着撒母耳所定嘅日期等咗7日，
撒母耳還沒有來到吉甲，百姓也離開掃羅散去了。掃羅等咗7日，撒母耳都冇嚟。請注意一樣嘢，掃羅係有等嘅。掃羅係有等嘅，佢等咗7日，7日係1個禮拜啊，弟兄姊妹。佢唔係一開始就叛逆嘅，而係等咗一段時間之後，佢開始撐唔住啦。我哋試諗下，當我哋你講呢個故事嗰陣時咧，好容易就向嘅係你個方向就係掃羅去做唔啱嘅嘢，乜嘢錯都係掃羅嘅。但係當你企喺掃羅嘅嗰個位置嚟到去諗，你好急啊嗰件事，你等咗7日啊，等咗成個禮拜啊。譬如你牧師交俾你一個事工，你要做好多嘢，但係你請同工嗰陣時，佢同你講，等我翻去祈禱，等我翻去諗下，我諗完我先答你得唔得？但係佢諗幾耐啊？諗7日啊，第日諗成個禮拜啊。咁然之後你喺嗰7日嗰陣時，你急唔急啊？你開始着急啦，係咪啊？你開始想做啲嘢啊！咁所以我哋睇到嘅就係，我哋唔係掃羅唔等，而係等咗一段時間之後，佢真係撐唔住啊！有好多個同工，我哋出問題嘅唔係喺佢第1年嘅時候出問題，係第5年、第7年或者係第10年，因為係長期嘅嚟到去等。但係佢冇等到嘅係更新嘅問題，所以佢個等待就嚟到去消耗佢啦。咁等唔到嘅話，呢個王做咗啲乜嘢呢？掃羅行動咗啲乜嘢呢？一個為咗局面負責嘅一個王，做咗一件越位嘅事，就係同人哋講，將燔祭同平安祭帶到佢面前。掃羅就獻上燔祭，呢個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停一停嚟到去思想一個畫面嘅，就係掃羅冇拜偶像，掃羅冇離開耶和華，佢只係用佢自己補上耶和華冇立佢嘅位置上邊。佢心裏面可能喺度諗嘅話，呢個局面唔可以再拖啦，百姓會走晒㗎。總係要有人出嚟做啲嘢㗎嘛，係咪？所以係咪對我哋今日嘅教會有一啲都唔陌生啊？一個全部嘅佢呢個行動個理由係乜嘢呢？個理由係為咗顧全大局。掃羅當撒母耳嚟到去問佢：你做咗啲乜嘢啊？當佢獻完祭之後，撒母耳就嚟咯喎。撒母耳嚟嗰陣時，撒母耳又問佢：你做咗啲乜嘢啊？掃羅點樣答啊？百姓要離開，你又未嚟，非利士人咁樣嗰個壓迫性，我係唔可以唔做啲乜嘢呢？我係勉強咁樣嚟到去獻上燔祭嘅。我哋留意呢句，我係勉強咁樣獻上燔祭嘅。弟兄姊妹，一個勉強嘅敬拜係一個警號嚟嘅。當你個敬拜變成一個硬撐嘅時候呢，當你個服侍變成一個你只係責任感嘅話呢，你其實我哋其實已經企喺一個好危險嘅位置上面啦。撒母耳點樣嚟到去同掃羅講啊？你做咗一件糊塗嘅事，就係冇遵守耶和華你神所嚟到去吩咐嘅命令，你做咗一條好糊塗嘅事。一個好重嘅警告，但係都帶着一個好慈悲嘅一句話。撒母耳冇講掃羅邪惡，亦都冇講佢係一位點樣嘅一個惡嘅王。但係撒母耳所同佢講嘅就係佢混亂咗嘅次序。所以有時候呢，我哋企越咗位，企錯咗個位置。其實神係冇同我哋講過，你唔夠，我哋係唔夠努力嚟到去做，或者係我哋係唔夠屬靈，而係呢，當我哋企錯咗個位置嚟到去侍奉神嘅時候呢，我哋係咪好似掃羅咁樣，都係冇遵守過神所吩咐我哋嘅命令？
掃羅嘅問題係出於咧，唔係佢有冇敬拜或者佢有冇嚟到去求神，而係咧佢係俾邊個嚟到去決定佢乜嘢時候或者係點樣嘅方式嚟到去敬拜，佢自己嚟到去決定咩時候嚟到去敬拜，乜嘢時候嚟到去用乜嘢嘅方式嚟到去敬拜。咁所以咧，真正嘅敬拜係你將你個主權交翻出嚟，交翻去俾神。今日我哋教會大家諗下，最容易疲乏嘅人係邊一隊人呢？最容易疲乏嘅人就往往係最忠心嗰一班人，係最疲乏嘅。因為點樣呢？可能呢，佢已經有咗一個OK， 有咗一個掃羅形式服侍嘅嗰幾個徵象啦。咁請大家我講以下呢幾句話你睇下你熟唔熟悉？因為我喺教會裏面咧嚟到去聽大家嚟到去就係我啲同工每次講呢幾句話嘅，我收集翻嚟嘅，唔知大家有冇講過？就係咧算啦，我嚟啦，反正都冇人嘅如果唔做嘅會出問題嘅喎先撐住一段時間先，或者係等到有新人啦，我先放手啦等等呢幾句話語唔知你有冇講過？咁本身係唔壞嘅，但係如果你處喺一個咁長期嘅狀態裏面，其實咧我哋係已經用咗責任嚟到去取代信靠，或者我哋係用咗撐住嚟到去取代一個敬拜嘅生活。教會唔係某一個人撐住嘅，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如果你侍奉攰到咧，等候神已經變成你生命裏面一個奢侈嘅話，神唔係會同你講你要更加努力添，而係神想同你講嘅就係你企錯咗位置啦。可能呢個重量唔應該係你一個人嚟到去孭嘅。今年我哋嘅年題係門徒敬拜主首先我哋要知道門徒唔係救世主。掃羅最大嘅錯覺咧就係如果我唔做嘅話，呢件事就會冧嘅，呢件事就會散嘅。但真正嘅門徒，我哋要知道嘅就係神嘅工作唔會因為你一個人停咗落嚟而失控嘅。神係唔會缺工人嘅。喺我哋今年嘅年題唔係門徒多做事，而係門徒敬拜主。敬拜主意味住咧，就係我哋要願意停一停，停落嚟做乜嘢咧？停落嚟到去承認我哋真係有限嘅，我哋真係有限嘅，我哋唔可以全部啲嘢都可以喺我哋嘅手裏面嚟到去掌控嘅。但係我有發覺嘅，有好多嘅人咧，我哋喺個口裏面咧係好謙卑咁樣承認自己有限嘅，但係咧喺我哋嘅態度個裏面咧，我哋係無限嘅。我哋要願意嘅，讓神嚟到按住佢嘅時間嚟到去行事。今日個信息咧，唔係要我哋嚟到去辭去我哋嘅服侍，或者係放棄我哋嘅責任，或者你要對教會嘅失望，而係邀請你做一件事嘅。喺神嘅面前重新嘅站翻，企喺你應該要企嘅位置嘅裏面，或者我哋自己嚟到去問3個問題：最近你嘅服侍係出於敬拜主，定係你撐住嘅？我係咪已經好耐都冇安靜嘅嚟到去等候主呢？你嘅侍奉嗰啲嘅重量，其實你可以交俾主嘅。敬拜就係你重新讓主佢真係喺你嘅生命裏面做主。因為如果實主唔喺你嘅生命裏面做主嘅話，敬拜一旦越咗位嘅話，王權就開始嚟到去轉動啦，嚟到去移動啦。喺14節嗰度講俾我哋知道嘅係撒母耳同掃羅講嘅一番說話。現在你嘅王位必不長久，耶和華已經尋着一個合他心意的人，立他作百姓的君，因為你沒有遵守耶和華所吩咐你嘅。喺呢一節個裏面係整章裏面最沉重嘅一節。我哋請留意一樣嘢嘅就係
掃羅仍然坐喺佢嘅皇位上邊，但係佢已經唔再係神心意中嘅王。佢位置仲喺度嘅，但佢個主權已經開始移動啦，開始轉移啦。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諗合神心意嘅人係點樣呢？合神心意嘅人係咪比掃羅更加勇敢，比掃羅更加屬靈，比掃羅更加有能力啊？總之唔似掃羅就係合神心意嘅人。但係喺整本嘅撒母耳記裏面嚟到去睇，我哋真係睇唔到嘅大衛有幾合神心意啊！睇唔到大衛有幾咁厲害啊！但係有一樣嘢嘅就係佢知道佢乜嘢事，佢咩時候企喺前邊，乜嘢時候要退翻去神嘅面前。我哋繼續嚟到去睇撒母耳，你會睇到嘅就係大衛好多機會可以殺到掃羅嘅，但係佢都冇做到，佢都冇做到。佢因為知道嘅就係掃羅係神所立嘅王，而神冇叫佢嚟到去殺掃羅。所以要知道乜嘢嘅時候企喺邊一度，乜嘢時候退翻去神嘅面前。合神心意嘅人係要守住神俾佢嘅位置。神唔係要我哋要睇喺對於今日教會嘅提醒嘅就係神會因為我哋一次嘅越位就即刻掹走我哋嘅。但如果人長期用越位嘅方式嚟到去敬拜、侍奉、抉擇，屬靈嗰個影響力會慢慢咁樣嚟到去轉移。呢個唔係懲罰，呢個係一個非常嚴肅嘅提醒。當越位之後，局面有冇嚟到好轉呢？喺15節到18節嗰度俾我哋睇到，掃羅越咗位啦，掃羅獻咗祭啦，咁個局面係咪有好轉呢？撒母耳離開佢，撒母耳從吉甲上到去便雅憫嘅基比亞，即係離開咗呢個地方啦。然之後掃羅再數點人數，而家只剩翻約有600人。我俾佢有600人。頭先開頭嘅佢有3000人，而家剩翻600人。600人嚟到去對一個好似海邊嘅沙嗰啲步兵，點樣對啊？非利士人分隊咁樣出擊，嚟到去包圍佢哋，全面咁嚟到去壓制佢哋。呢個係一個好多人都冇諗到嘅局面，係咪？掃羅獻祭咗之後，局面都冇嚟到去改善過，敵軍冇退去，百姓冇翻嚟，危機仍然嚟到去存在。有時候我哋侍奉嘅時候呢，我哋會唔會諗只要我做多一啲，只要我快一啲，只要我補得上嘅話，事情就會好起來嘅。但係聖經好誠實同我哋講嘅一句話，一件事嘅就係越位嘅敬拜唔會帶嚟真正嘅轉機嘅，佢只會帶嚟俾我哋暫時嗰個安心，但係佢改變唔到屬靈嘅現象。到咗我哋19節到22節嗰度，呢個好似一個好少少嘅插曲咁樣，但係講俾我哋知道一個屬靈個狀況。點解呢度聖經話俾我哋知道喺以色列全地都冇鐵杖呢？係因為非利士人刻意咁樣、特登咁樣嚟到去控制技術，唔俾以色列人嚟到去打造兵器。喺屬靈上邊反映咗一件事嘅，百姓失去咗預備自己爭戰嘅能力。百姓失去咗預備自己爭戰嘅能力，即係當一個領袖越位，百姓就會依賴少數嘅人，等別人嚟到去出手，自己就冇裝備嘅，帶出個結果呢，就係整個群體屬靈上邊會變得好軟弱。弟兄姊妹，我哋睇到呢個狀況係我哋教會，係我哋今日嘅教會裏面非常深嘅一個提醒。當然可能唔係只係喺我哋嘅教會出現咗呢個狀況，但係呢個狀況呢，就係點樣呢？
就係當你只有幾個同工撐住一件事嘅話，其他嘅人佢哋會慢慢失去屬靈嘅操練，會慢慢失去屬靈嘅裝備。所以到頭來嘅話，都只係嗰幾個同工撐住一件事。佢撐到幾時呢？佢撐到佢年老體弱嗰陣時，往往喺我哋出現嗰句話就係冇人補償，冇人接棒，冇人做嘢，所以我要一直喺呢度撐住。咁所以如果你一個越位嘅領袖，係咁，我哋睇到嘅就係呢段嘅經文俾我哋教會係非常之深嘅一個提醒。如果淨係嗰幾位嘅同工撐住一件事，其他嘅人會慢慢咁樣失去屬靈嘅操練，會慢慢咁樣失去屬靈嘅裝備。但係喺咁樣大家都唔使咁失望嘅。但係喺第22到23節嗰度，13章佢個結束講俾我哋知道嘅，佢唔係俾我哋一個勝利嘅結尾，而係一個好極度嘅無端端咁樣停咗喺度，就係所以到了爭戰嘅日子，跟隨咗掃羅同約拿單嘅人，冇一個人嘅手裏有刀有槍嘅，唯獨掃羅同埋佢兒子約拿單有啫。咁非利士人嘅一隊嘅防兵到咗嗰個密林嘅嗰個日後，無端端就停咗喺度啦。咁就以下就係14章啦。咁第13章佢停咗喺度咧，佢講俾我哋知道嘅就係神冇立即嚟到去毀滅咗掃羅，亦都冇丟棄以色列，而係神正在預備下一步嘅。其實喺我哋越位嘅敬拜之後咧，神仍然嚟到去保留俾我哋一條線嘅，就係讓人回歸到去正位，就係今日神俾我哋嘅一個盼望，回歸翻我哋正位。喺今日嘅經文個裏面，讓我哋嚟到去思想反省3樣嘢，就係越位嘅敬拜會帶俾我哋一個屬靈影響力嘅一個轉移，而越位嘅敬拜係唔會解決我哋目前嘅嗰個危機，只會暴露更深嘅問題。第三係神仍然係俾我哋有機會嚟到去回返正位，重新嚟到去學敬拜。當我哋嚟到去越位，唔係神會立刻嚟到去攞走你嘅。弟兄姊妹記得一樣嘢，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俾我哋一個恩典，一個盼望。當你越咗位，神係唔會立刻咁樣攞走你，但係而係俾你有一個機會嚟到去回返正位，重新嘅嚟到去學習敬拜嘅。今日神係要我哋活喺一個恐懼嘅裏面，而係邀請我哋嘅從一個越位嘅敬拜裏面，我哋回返去首位嘅敬拜，企返起神俾你企個位置，讓主真正嘅做你生命嘅王，讓主真正嘅喺你生命裏面嘅做主。唔需神有佢嗰個權威，亦都有佢嗰個時間。喺佢定咗個時間，喺佢個計劃個裏面，佢一定會成就嘅。我哋都好容易知道，好容易喺我哋嘅生命裏面都好確認一樣嘢嘅，神係掌管萬有嘅。但係有時候我哋真係喺唔小心或者係喺故意嘅裏面，我哋做咗一啲越位嘅敬拜。當我哋發現我哋越咗位嘅話呢，請你返去真正神俾你嘅位置，做佢所吩咐你做嘅嘢。你跟隨佢嗰條路先會亨通，先會可以順利咁樣走喺神嘅旨意裏面。求主都幫助我哋從一個越位嘅敬拜回返去一個首位嘅敬拜裏面。我哋一齊嚟禱告。